各位觀眾好，10月19號幽靈會重量組預決賽，頭車八達通，二車勤師傅，跟住大魔阿榮哥、阿強、老妖、阿 D、Alex， 跟住阿謝德明，跟住 KURT， 跟住同埋招靈聰。啊！你車大到好似話，呢個圈翻嚟起步，頭嗰6、7車都好有經驗喎。睇下榮哥上唔上到去咯。阿老妖喺榮哥後邊，就難搞啲。排得幾好啊！呢個圈翻嚟，迪奇。安全車離開就準備起步啦。阿榮哥你拖遠咗喎，你唔拱上啲啊？榮哥係專登嘅。做咩彈射？有彈射啊！留嚟路。好啦，安全車翻嚟啦。我覺得冇乜用。準備起步。迪奇預備迪奇啊！好，起步。好，起步。位置暫時不變。快速嘅食咗位。係咪大魔上咗？大魔上咗去。大魔八達通勤師傅，跟住阿強啊，係啊，跟住阿強啊。咦，跟住阿邊個喎？咦，榮哥上翻嚟，上翻架。而家榮哥6車，好似跌咗架喎。跌咗啦，又跌咗啦。啱啱俾人。都係望住老妖咯，又。俾老妖過咗。而家大魔頭車。三車一齊平排入啊！哦，3車平排入啊！哦，呢度刺激。點解阿黎斯追走榮哥啊？1、2、3車。我哋留意住1、2、3車先。大魔阿強。八達通4車勤師傅，5車唔知，6車榮哥，7車老妖。5車阿 D 啊！阿 D 啊！而家1、2、3又睇頭咯。頭3車都啲車正常穩定發揮啊，起碼唔好拉開咁遠啦。八達通又跌多格喎。係，頭先第3啊！頭先第3個啦，一早俾人過咗啦。即係阿強2車，唔係。阿強2車。屌，勤師傅唔使錯啦，冇撚用嘅。3車都仲有變數嘅。八達通食咗位啦。阿強而家頭車喎，4方彎過埋大魔喎。好似唔係好夠力佢。你啱啱過完邊有咁快？又過翻喎！哇，呢邊鬥得激。哎呀，屌你，唔好意思啊。轉晒位啊！阿強頭車，大魔2，八達通3。14個圈喎。係啊。而家11個圈仲有。妖嚟嘅咩嚟啊？拉開啲啊八達通嘅人。而家係1、2車。
唔使急嘅大魔，唔使急嘅，一路吊撚住阿強就得㗎啦，吊閪住佢，唔使急嘅真係。佢咁撚多個圈，阿強應該有啲經驗喎，都冇乜點望後邊。而家三車拉開咗，四車追近咗啲，其實三車拉開咗，二車真係唔使急嘅。係4、5、6車追近咗哇！啊！爭啲擺落去嘅，真係啊！三車拉開咗，二車唔使急嘅，除非三車湧撚咗上嚟咧。榮哥上咗架，又俾人告翻。佢一路都係，咦？唔係喎，唔係同老妖玩喎。咁喺後面啦。呢度哇，明太，爭啲，都係阿強。哎呦！哇！哎呦，有冇事？冇事，順利完成，冇事。過晒。仲唔俾有走呢位弟兄？你係個食糊位嚟喎，大佬，撞撚到你粉身碎骨嘅。係啊！打橫閂住咗永樂喎。阿強大魔由頭鬥到尾喎。又嚟！冇啦。唉，我都話啦，大魔，你係大魔啊嘛，我都話㗎啦。你由頭到尾跟住阿強就得㗎啦，唔使急㗎。你跟得到，你咪屌佢拉屎1、2個圈先做鳩佢咯。唉，可惜，咁啊冇嘢睇啦。唔係喎，勤師傅想搞八達通喎。咁啊睇勤師傅對八達通啦。阿 D 又上緊去喎，阿 D 搞緊去喎又。俾阿 D 過勤師傅啦，上緊八達通度。八達通阿 D 勤師傅，明哥，MV 準備搞啊，勤師傅啊又。跟住阿力士。阿 D 過咗八達通喎，哎呀，八達通啊，收咗皮啊，八達通架車收咗皮啊，佢架車有事應該。其實鬥100咧，運氣係最緊要，不過同做人一樣，做人有運，你去到邊度都打橫行嘅。撈咩都搞掂啊！咦？即係而家益咗 D 喎，阿 D 而家2車係啊，喎，師傅3車，Alex 第4 ，MV 上緊去。Alex，過咗勤師傅，阿 D 啊，唔係 Alex 追阿 D，哇呢度傻閪啊榮哥你，做乜嘢咁心急啊？屌你老味，唉，太心急啊！係咪甩面啊？唔係啊，困到㗎，咁困到佢都點解架車死咗火喐唔翻？啦！有落食咗草仲死火啊！而家 Alex 同阿 D 勤師傅，你係食過咗喎，而家 Alex 2車喎，哇！冷發咗個2支堆喎呢個。哇呢場車真係好多變數。上 Alex，屌你老母！唉，勤師傅係咪衰啊？勤師傅搞緊嗰個邊個嚟㗎？前面嗰個，我哋知勤師傅俾阿老妖搞緊㗎。妖兄，為國爭光下，老細。女過埋師傅喎，過咗。仲有5個圈。
Alex、阿典，阿老妖，去就係陳師傅啊！可以諗住阿陳師傅。而家睇下老妖同阿陳師傅先。3號彎出嚟，入4方彎，都係陳師傅騎住條內線。做咩啊？陳師傅你揚手俾阿老妖過啊？老妖過咗，追哇！交叉走位，交叉走位啊！哎呀，咦，俾阿力士走得咗啊！你大摩翻上嚟啊！大摩係喎，阿力士走得咗啊！依家仲有4個圈，唔知頂唔頂住咧？得翻3個咋？依家4個。大摩過咗陳師傅。換咗個肚腩勁咗好多。有細個嘅咩個肚腩？佢就連屙尿都睇唔到自己條賓周。哇！你冇相機架揸撚住啊！你攞隻手揸你都幾金嘅真係。屌你老母手指尾都避撚啊！好啊，阿力士帶開咗啊！有叻車頂住，有叻車頂住啊！頂邊個啊？大摩應該追住阿 B 嚟。係啊，追住阿 B 啊，上翻去。再兩圈。大摩唔使急啦。佢可能咧爬得一格得一格，一陣舒服啲。有食翻啦，食翻啦。掂啦，我掂3彎，又過到格。睇嚟啊，力士都穩陣喎。得翻1個圈咋應該。哇！阿 B 又嚟，係嘛？阿大摩又嚟。呢住翻嚟拉斯啊嘛。拉石。咁我哋揾阿 Alex 喺邊先？好，拉斯個圈啊！我哋影住啊！頭盔，哎呀！冇彩，冇事。唔係 Alex 嚟㗎。唔係，Alex 黑色頭盔。哦，而家係準備入4方彎。呢個肥仔今日有啲運仔啊！咁都俾佢避開咗啊！係啊。我都諗住佢冇啊。Alex 3連彎，尾彎出嚟，準備入大直路。做咩啊？瀨咗嘢啊？頭先搞緊啊！哦。大摩上嚟咯。哇！大摩第2啊！阿 B 同阿大摩要影相喎。2、3要影相啊！師傅做咩立晒啊？有閪嚟㗎，陳師傅，屌！Henry 慘啊！Henry 真係。好，恭喜重量組車手預決賽，轉頭再見啦，拜拜。